而家嚟到 KL 嘅 Inbirut， 嚟到呢間叫做永興城嘅茶室。而家係朝頭6點啦，就已經好多人喺度食早餐。呢檔係辣色林啊！而呢間係沙拉屈哥撈麵，可記麵之家。斬緊叉燒啊！鹹香羊豆腐豬腸粉，呢啲檔係賣啲龜嘅啦，糕點啊！正宗檳城蝦麵，銘記豬肉粉。燕尾律老字號豬肉丸粉和記嘅，永興城咧，再行上啲咧就係 TRX， 即係行路就到過，就喺呢個上邊。呢個就係豬肉粉啦。先睇下佢嘅湯水嘅材料啦。有佢哋嘅秘製嘅豬肉丸啊，係扁嘅啦，呢種係有4個、5個嘅，呢個係黃色嘅，呢個應該係魚餅嚟嘅。再睇翻呢個豬肉丸粉，有呢個臘腸啊。跟住有啲肉碎，呢個應該係豬腸嚟嘅，炸咗嘅豬腸。而我叫佢係河粉乾撈啦，我啲河粉好幼喎，第一次見過，第一次見到嘅咁幼嘅河粉啊，仲比生河粉幼。先攞一撈先啊！睇到都流口水。今日第一餐嘅早餐啊，好幼真係。先試試嘅湯水先啊！佢放到好多葱花啦。
好味。試一試佢嘅，試一試佢嘅豬肉丸啊！好實淨，好滑，好味。再試一試佢嘅乾撈肉碎河粉。佢乾撈撈得好乾，佢嘅味係黑油啦，即係黑豉油嘅味道，跟住啲肉碎啦，鹹香嘅。鴨腸啊！好味。都有佢哋嘅自製嘅青辣椒啊！有啲乾，撈啲湯。呢個黃色嘅都係豬肉嚟，都係炸過嘅豬肉丸啊！食完啦，唔錯，幾好食。而家嚟到吉隆坡呢個叫做中山大廈嘅，即係中山 building。呢度係佢後邊嘅壁畫啦。呢度啲壁畫呢，充滿藝術感啊！
今日嚟呢間呢叫做 Domili Burger， 係食麵包啦、飲茶啦、飲果啤啦。而呢度好特別嘅，佢喺一個會館入邊，即係做一個類似茶室啦，係非常有趣嘅。而家係8點鐘，佢哋終於開門啦。就係呢間叫做 Domili Burger 嘅。而家入去睇下先。佢嘅環境就幾有趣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大廈下邊嘅底層，而做成一間類似茶室，但係嘅主題係燒烤、麵包。呢個就係所謂嘅燒烤麵包啦，西式嘅燒烤麵包。先參觀下嘅環境先。baguette 啊？哦。Gọi lên tiếp. Yeah, thank you. 呢度嘅拿爹啊，嚟飲一杯叫做西式嘅拿爹啊，西式果啤拿爹，試一試先。飲拿爹飲西式果啤呢，即係咖啡呢，就係飲佢嘅咖啡豆嘅香味啦。而我哋海南嘅呢，海南咖啡呢就有好大分別，因為海南咖啡呢，佢主要嘅呢係因為佢嘅甜奶味啦，即係生奶同埋甜奶啦，所以沖出嚟嘅海南咖啡呢係比較順滑嘅。佢哋麵包都係手作麵包。而家就嚟到呢個東華餅家，入去睇下參觀下先啊！帶大家參觀下個餅啦，月餅啊！好多款頭啊！而呢個係冰皮嘅。只係你嘅口味嘅啫，食嘢。呢度有成100年啊！70年。70年啊 ！OK。八件果。不正果啊！呢未見過咧。梗係未見過啦！我哋呢處有得賣，馬大處都冇，你喺邊度見？八件果賣2隻啦。冰皮攞唔到啦。蘿蔔素。蘿蔔素唔係綠白素，蘿蔔素，蘿蔔。做單黃。係。即係做成個黃出嚟啊！係。
而家晏啲就幫我執嗰個餅啦。第一次嚟到呢度啦。會㗎啦，屬於我哋呢個70年㗎啦，呢間餅間。係啊，突然發現啊！攞獎嘅添啊！梗係啦，你估就係可以講70年嘅餅咩？冇獎品，犀利咧！哇，大餅都係佢哋整嘅喎，唔係犀利嗰隻，超級犀利啊！梗係超級犀利啦！隻餅，嗯，招牌5人2隻啊！係白蓮蓉單黃1隻，單黃蓮蓉2隻，8件果1隻。OK。係咁多嘢嚇。嗯，呢度係去東華嗰個餅家嘅地點，亦都係我正話喺嗰個 Tommy Lee Burger 嘅後邊鋪頭。而家嚟到呢個叫做陳氏書院啊！中秋嘅鬼仔巷啊，好有中秋氣氛啦，燈籠啦。哇，好大個月亮！茨廠街呢度有個新嘅影相嘅地方，係新嘅壁畫喺茨廠街度。加料，加少咩啊？6級係咪？6角喎，呢個12嘅6角。你俾我知12嘅。加6溝4咯。我幫你計。呢啲冷巷嘅美食啊！好多人食客家麵喎，呢個福華茶檔。呢個客家麵
冷巷美食。叉燒啊！每次經過呢度嘅茨廠街，肯定經過呢間客家麵，但係每次都冇食到啦。今日就專登嚟試下佢客家麵啦。今日係試佢嘅清湯嘅客家麵，先介紹睇下佢有啲乜嘢。有叉燒，好大片嘅叉燒，跟住有雲吞、肉碎、客家麵啊，皮就好 Q 彈啦，個湯就好香嘅，好香。OK， 試下湯水先啊！哇，辣辣地啦，因為有胡椒粉嘅豬肉湯嘅味啊！哇，正嘅。試一試佢嘅叉燒。我肥仔走咗，一對手做啫。好軟熟啊！佢呢度除咗客家麵啊，佢哋雲吞麵好多人食。如果你多人嚟嘅話，一樣叫啲啦，客家麵啊、雲吞麵啊。佢飲麵真係好 Q 啊！正，試下先。彈牙、咬勁，爽。茨廠街、橫街嘅美食啊，好食。嘅辣椒醬嚟喎，好熱鬧啊！今日禮拜，辣椒醬好辣，不過好香。彈牙嘅麵啊，正。We can share the table. 好味。好靚啊！聽湯水啊！啊！叉燒好軟熟㗎，又香。
食晒啦，好好味。